好啦，咁同我而家嚟到2025年嘅第一題 multi 啊選擇題。咁第一題選擇題咧，佢就俾咗我哋咧，就係話佢而家有個集合，即係有個 set 啦，用英文嘅同學。咁就有 A 就係呢一個啦，咁你就要啱呢一條二次式嘅，即係我哋叫二次嘅不等式啦。我要擺落去係啱嘅。跟住然之後仲有 B 另一個 set 啦，就係 B 個 set 裏面咧就有呢五個數目字啊，呢五個數目字。咁樣佢就問你咯，A 同 B 嘅我哋叫做總之重疊嘅位置啦，呢一個。跟住然之後咁 A and B 係乜嘢啦？咁樣。咁如果我哋即係當然我哋可以用啲好複雜嘅方法去計啦，咁樣即係畫圖啊，跟住 solve 咗呢個 equation 啊，咁樣啦，solve 咗 inequality，即係我哋不等式解咗呢條不等式去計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哋要快咧，其實我哋有方法嘅都。咁首先我哋就因為佢話我哋要兩條式都要符合噶嘛，即係 A 同 B 我哋都要啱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最快嘅方法咧，其實就係將呢度啲嘢睇晒 A 同 B 都有冇。咁其實呢度五嚿嘢啦，五嚿嘢咧，其實喺個 B 度都會有㗎，所以喺 B 你係根本係唔使理嘅。你而家只要擺落 A 度睇下邊一條擺落個 A 度啱就已經得㗎啦。咁點為之擺落個 A 度啱咧？咁樣如果 X 我當今日如果 X 係等於-4嘅話，會發生咩事咧？咁你 A 嗰度咧就會係-4嘅 square 二次方啦，加3乘-4再減4咯喎。咁你就會得到16啦，減12減4，咁就係16減16就等於0啦。因為佢話要大於等於0㗎嘛，大於等於0，大於等於0，大於等於0啦。所以-4咧就啱嘅，-4係啱嘅。咁0都係大於等於0啦，因為佢可以等於0㗎嘛。咁我哋同一個做法啦，x 等於-2代落去計嘅啫，我哋只不過係重複做。咁-2嘅平方再加3乘-2再減4啦，咁你就會得到係4減6減4嘅，咁就會係4減10咯喎，咁就係-6啦。咁-6就當然係唔啱啦，所以 x 係-2就唔啱啦。咁下一個我哋照板煮碗啫，咁代埋0落去，咁你就會係計到0嘅平方再加3乘以0再減4啦。咁答案當然係-4啦，咁-4都唔會啱噶啦。咁其實我哋計到呢度咧，咁我哋已經知道個答案有一個係-4，咁定方位一定係3啦。咁所以答案就係必定係 A 噶啦。咁我哋試埋個 x 等於3啦，都唔好咁懶啦。咁 x 等於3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得到3嘅平方啦，加3乘3啦，再減4。咁你就會得到9加9減4啊，即係18減4，咁就會係14啦。咁所以就係啱嘅，所以最後答案就係一如我哋啱啱所講啦，就係 A 啦。